上面仲有位喎，上面呢度最上幫唔到你。我咁好多開始好大杯茶，我有。咁你搞？你搞啊？你問咁快喎，冇時間，呢個嘢啦。未試到。第二時間係啦，陣間應該冇乜人。你趁呢啲時間玩咪幾爽？你幫我掹嗰個杯茶。哎呀，你走啊！OK，我 hold 住我，我係邊個？我收咗先。你飛行模式得㗎？唔使啊，冇事啊，佢就算有人解咁佢，係咪 hold 住？嗱，好似唔夠喎，再多啲先。我而家掹多啲。呢個下面。又翻嚟嘅人。係咯。開應該就係開，得搞掂。Go。仲暗嘅？開，因為開機啊。開車啦！啲，但係你我手嘅荷重少少應該有少少不穩。我先。新年有啲大俾佢過先。你喺度做咩啊？今日好到明年都算好嘅。佢哋錯唔到啊！闖之後講啊嘛，佢嗰啲唔打槍啊嘛。歡迎乘搭城巴 X797線往白石角消防急救學 Next stop。仲要冇頭先咁嘈啊！頭先都係動物園啊！唔係，你真係因為有魚蛋頭同黨先搞到食，全部冧機。啱啱有魚蛋頭。同黨冇魚蛋。頭先我以為擋機嗰個。知咩頻道？但我知道有個魚蛋頭同黨嘅 YouTube channel 係 T2C9333，轉頭喺 YouTube 度話呢個係水地。機都變咗。15分鐘。哇！有人呢個。哇！我在先手咗，我空珠海哇！真多埋部車。都係行入少少啦。排機。哇！真係有人喎。頭先後角冇得坐。都幾算係荷蘭頭。荷蘭嚟㗎，即係呢架車風車，即係呢架車係上年11月先。舊年呢個報曬料上曬東張。係啊。今年有冇咧？我哋頭先拭目以待啊！我部機搞掂。啱啱報。今晚報。啱啱就點解成車人企喺度？係有咧。嗰啲成車人企喺度。啱啱就記得好似有個衝咗車喺度啊，攞個三部機買嘢。如果呢陣嘅企喺度攞三部機，跟住我三條友就食唔到。可能。X90又可以啦，值得嘅。睇有冇搖後啊？如果都係有搖後，OK 啦。我喺紅角留住290翻去葵芳再見沙塵。前日唔係好嘈，前日咧有啲行沙塵咧係。哇！已經入咗放低排佢。803同13R，我似係點擊？67。係啊，啱啱好啦。哇！呢個都係啊！
如果你想影多次呢條線嘅攝影方向咧，就我一次過影2年嘅車，1年擺一次。係啊，好攰啊！唔好講嘢，整緊車長，好攰啊，真係好攰。好似西加埋嘢。我差點聽佢跌落去喎。不過你都踢唔到呢個幾時啊？上次係淋晒水喎，上次。嚇淋水？上次我淋水喎，上次。即係我帶個暴雨啊，之前嗰2日係咪？落暴雨。中衞花園，冇嗰3個
到8 X 睇到冇咗，單做嘅啫。但係嗰個病咗做付費嘅，你全民都要做，我都上咗咗啦已經。啊，做咗啦！ IT 嗰度咯，你過唔到流量嘅，我真係3千幾科喎。但係 IT 有幾多次？你4個啫嘛，我3200幾喎。TVB 74。係咪你上次803點樣接？點解你知道我嘅？其實咧，你係咪上年11月尾影個86號鐵狗啊，嗰個你嚟㗎？係啊， 11月30號。應該係紅鐵狗拍嘅，應該係。你一個見喎，跟住我哋12月真係人翻，復活節真係影到死咗真係。冇點喎你幾多日啊？10日咯。9日啊大佬！哦，咁你都放得長喎喎。我遲啲放假啊嘛，好手。我1號開始放假喎。跟住我估到幾多人先？咁沙灘嘅時間，呢一嚿咪嚿攤晒啦。哇，幾集喎？有冇？下面，佢話係咪擺129啊？哦，我知啊。你知啊？嗰啲車做咩啊？我知啊。嗰啲車頭先我擺129，你係 C 過嚟啊？係咪啊？C 過嚟喎。係咯，C 過嚟㗎。哇！喂，呢個 X90。做咩車啊？哇！邊個機啊？又大。未記嘅後面喎。有冇嘢？有效嘅咩？係車啊？喂，古華喎。上面第二。